今日玩山啊，入啲林路，上水站集合。今日好熱啊，30幾度啦，熱到爆啊！帶咗3樽水。係啊，我拍嘢。係啊，咁啱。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啊，咁犀利？咁好生意啊！搞活啲基建啊！係啦，人人有工開，頂住先。我都唔知去咗邊啊！呢度。第日踩完落馬洲，我第一個翻屋企。係呢個趨勢嚟㗎嘛，個分鐘我已經。個都翻大陸玩。呢度有架單車徑，玩山又多，四圍都有得山玩。北拓展處啊，呢度北區都會啊，哇！又鋸樹，又起天橋。大興土木，我試過一次去懷，哎呀！啊，隻蜥蜴仔啊，唔同河，左手邊係華山。唔好買大嗰啲，買細嗰啲，年頭咁大嗰啲，好啊好食。我琴日都係翻去跟住買嗰啲葱頭啊、蒜頭啊嗰啲，薑啊咁咯。係啊，嗰日。係有烏雲好啊，遮住個太陽。
唔係好曬啊咁啊！踩單車啊，一定要買翻落嚟。啲葱頭啊，葱頭好。我驚先貴啊！係啊，姜葱算啦，買呢啲咯。有襟擺喎。咁啊，你冇話你下次踩單車。夠薑。夠薑啊！明日傾先，誒，同你夠薑，明日傾先。橋啊，獨木橋，哇，線嘅條胎線，咬唔實啊！線嘅好似嗬，可能膠嘅喎。唔係啊，可能膠面嚟嘅，係咯，所以線啊，我哋啲釘大粒啊嘛，咬佢唔實啊。幾過癮喎，好似玩緊山路咁。係啊，遊村啊，玩緊遊村啊。係啊，呢啲遊村喎幾好玩啊！騰龍圍啊，呢度係。係啊，松苑，遊村啊，前奏就係遊村。好天，好彩有雲啊！冇雲就慘啊，遮唔到個太陽。紅包適宜買翻紅啲。你攞嚟上大山翻大陸買㗎？你係上大山先養㗎嘛？你平時唔搞。唔係，如果俾我，如果俾我絕不推我。粉嶺啊，呢度係仲係粉嶺啊！龍山學校、新圍、小坑新村。嚟返粉嶺啊，皇后山啊，太蚊啊！睇佢撞咗波腳添喎。
馬尾下，馬尾下呢就係、沙頭角、沙公啊呢度。大棠湖啊，呢度係大棠湖。路窄啊！呢度後邊有車，後邊有車。後邊有車啊！睇住。呢度係邊度啊？上禾坑村啊！我拍下你啊！好，落頸啊！好快啊！好順啊嘛？好順啊嘛，冇乜車，我今日冇乜車啊。
算小車咯係頭先嗰度恐怖啲咯，嗰度嗬，幾架大車係嘛？啲路佢又開得快喎。又雙白線咯，啱啱。佢最驚佢開得快啊嘛。係啊，驚佢啲擾流咧扯到你落去。誒水佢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改路線啦，改路線游水啦。係啊，有車出㗎。啲車好快嘅，有時嗰啲私家車。因為嗰隻神雕喺嗰邊睇個嘴好靚，喺另外一邊個嘴咧。神雕石啊？哦係噃，鹿頸啊！神雕石啊！神雕石。神雕俠侶。哦，呢邊影啊似啲喎，嗰邊可能唔似咯喎。係啦，神雕啊！哇！呢邊似啲啊，呢邊啊！神雕，樹意受傷，請勿在此上香，樹意受傷。